係一個補充嚟嘅咧。好啦，我哋接聽另一位聽眾啊，廣生嘅電話。廣生早晨，早晨，咁多位主持人，早晨，身體健康啊，都係呢句最緊要嘅，俾大家。爭取下時間咧。啱先都聽見嗰位小姐講到嗰個公務員加薪嗰度咧。我個角度咧，我絕對唔反對，好添啊。但係咁，你加之餘咧。老實講，政府你一定要留意下啲老人家，佢講得好啱。佢哋加冇問題㗎，我哋冇所謂㗎，因為佢係做嘢嘅前線人員 OK， 咁啊你加生活水準各樣加 OK， 但係適可而止啦。但係咁咯，啲老人家嗰度你真係要照顧咯。你話如果嗰啲咩，同埋咧有時好多時政府咧俾即係譬如現金分享，我知道嘅行政嘅手續啊好多，咁你就算你俾到行薪都冇用㗎啦，嗰7000，但係你個個都派，跟住你話用咗幾多億，嗰啲有時計數應該計得清楚啲，做啲嘢一陣非永久居民。唔居民嗰啲咁嘅嘢，好多時呢啲嘢咧就變咗你民怨沸騰咧，你激起民憤咁樣唔係咁好噶啦，又臨近5·1啦，咁樣教訓唔係多妥當噶第日。咁啊，你睇啦，而家我哋睇啦，嗰個你睇譚柏如啊，我曾經提過啦，嗰個洗黑錢俾維基解密路透社爆晒出嚟，冇人肯回應㗎，到今日。嗱，你打開你哋嘅節目啊，或者其他節目啊，每一日人哋都投訴民政總署譚偉文嘅工作能力。樣樣都話佢翹埋手唔做唔成，咁但係呢啲咁嘅官可以坐喺度咧，冇事冇幹嘅，做得好嗰啲咧，審計處有少少嘢即刻飛走噶啦，因為你督政府啲嘢出嚟啊嘛。嗱，呢啲咁嘅你合唔合理咧？嗱，我諗翻起一樣嘢咧，個寶禪姐未休息之前咧，就同我提過，佢話以你哋理解，寶禪姐話咧，以你哋理解咧，就檢察院而家開立件中關於10個墓地咧，唔係講緊嗰個假聲明，係講緊只不過民署合唔合作咁樣。咁好老實講啊，而家我哋今日講法律啦，嗱，法律嘅嘢好簡單，點解你陳司長可以攞到啲文件正本嘅，而檢察院攞唔到？你當時知道檢察院攞緊，第一樣嘢係要俾檢察院，第二樣嘢啊。民政總署做得好錯啊！喺藍皮書啊，即係講政府部門裏邊啊，你係只可以交副本，唔可以交正本俾佢噶。呢個係好嚴重嘅過失嚟噶。點解會冇事噶？嗱，仲有而家分析啦，一言驚醒夢中人啦，寶禪姐提醒我，佢話冇聽到有呢樣，既然冇咧，而家承辦檢察官或者執掌刑部嘅何超明院長咧，佢應該加翻落去個第3、第8點咯，因為你喺243啦，刑事法典咪寫得好清楚，你錄音帶又好，你或者你播出嚟又好，或者你文字寫出嚟又好，係觸犯刑事噶嘛。如果你做一個假聲明，你用緊個過咗期嘅法律係唔可以批嘅。咁你當時冇永久，亦都冇永久使用㗎，但係你可以照咁做咗。第8點你話用咗2年幾，根本冇咁嘅呢一回事，亦都係質詢裏邊呢已經答晒㗎啦。就算民政總署都答咗話批咗10個啫。仲有一點啊，你2003之後再批嗰9個，唔計嗰10個嗰9個，究竟而家點啊？起咗身未㗎啲人喺度做乜嘢啊？和平佔有啊？嗱，呢啲咁嘅嘢呢，檢察院要多加留意啦。法律係俾大家㗎，我唔理你王子也好，市民也罷。觸犯到法律嘅一概論罪，冇可能咁樣嘅。如果係咁樣仲得了嘅？嗱，你睇啊，嗰啲咁嘅婦聯嗰度啦，嗰個咩入托啫啲僆仔，個人都編晒落嚟啦喺網上。點解要問攞市民登記證啊？咁你馮文莊當時都係監票噶啦，而家有咁嘅事你仲唔加入？點解要攞個市民登記證？咩意思要攞呢樣嘢先？個細路仔入托，大佬你公開咗嘅喎。咁你嘅廉政公署坐喺度做咩？當然廉政公署做啲乜嘢都要 under 我哋特首噶嘛。佢話播出去就播出去，登得就登得，唔登得就唔登得。但係司法部門就唔同噶啦嘛，檢察院係獨立部門噶嘛，唔受呢啲規管噶嘛。咁呢啲嘢係俾我哋，你睇孫家雄都做過廉記啦，佢自己做過阿二噶啦，第2把交椅啦，佢994喺公眾啊曾經講過啦，抽籤執法根本冇呢回事，又唔回應。咁你諗下佢當時佢做緊廉政公署嘅第2把交椅，佢個公道性去到點啊？如果係咁，嗱呢啲咧真係種種帶出嚟咧，令到人哋心痛噶，睇呢啲嘢，因為唔可以咁噶嘛。呢啲咁嘅種種咧係令到人哋唔知點樣噶。嗱，而家你睇而家呢個咁嘅政制發展啦，你都要留意下，你要尊重基本法同埋各樣你啲民意噶嘛。你唔係咁樣話人哋呢樣錯。而家嗱今日你哋新聞埋啦，又話如果喺網上你將人哋啲嘢再傳播或者呢樣嗰樣咧，你會觸犯刑事法啊，唔知咩個惡教唔知咩。哇！咁佢哋自己公開講晒出嚟，出晒畫面嘅都得㗎，就冇事冇幹㗎。我哋就咁樣㗎。你睇劉思堯司長。20幾億嘅地啊，佢2億幾俾發展商啊，答唔到吳國昌起身離台啊，影晒出嚟嘅啦，人哋擺晒上 YouTube 亦都係新聞播出，點解可以咁樣嘅咧？係咪究竟我哋啲公帑係咁樣？我哋都有份嘅，唔得咁做噶嘛？
大佬你咁樣仲成世界嗱？早兩日啦，我見你哋新聞賣啊。如果既然係咁啊，嗱，我早兩日見你哋新聞賣咩揾國區咩入咗嗰個假釋啊？我哋法院接收咗啦，點。咁老實講嘅話，12月你咪俾佢出嚟咯，大佬佢已經受咗個刑期噶啦嘛，咁你咪俾翻人哋出嚟咯，有乜問題啫？呢啲唔理嘅黑社會、白社會咩社會有咩問題啊？佢係做錯咗事，佢已經係處分咗啦，咁你咪俾翻佢出嚟咯，佢再做錯事，你咪再做翻啲嘢俾佢咯，唔係咁噶嘛，你法律就係法律噶嘛。咁你嗱，我講一點就得意啦，而家啲勞工係咁引入嚟呢樣家用啊，又唔知咩好多嘢嘈啦。咁嗱，我不嬲反對嘅嘢，但係我而家亦都講翻一句公道説話。你而家睇啲超齡仔女剩翻2000幾個，咁點解你唔考慮下啲超齡仔女幾多歲咧？佢啲超齡仔女如果譬如18、21有技術㗎，你咪將佢代替啲勞工咁俾佢入嚟咯，或者你同佢哋個會開個會，我接受你個方案，咁我哋幫你，我澳門政府最多，因為唔係嘅範圍啊嘛，我最多同你提交上去，睇中央點決定咯。你唔係咁樣拒諸啲門外啊，你變得越搞越多嘢咯，咪成日示威咯。你應該同佢哋傾 OK， 嗱我哋試下由上面決定，我哋能力最多幫到你呢度啦。咁如果你嗰啲係有技術人員嘅，你啲專業我咪引入翻入嚟咯，代替啲勞工。所以澳門啲嘢咧唔係咁做嘢嘅，你一睇到嗰啲二字街嗰啲咩整頓，尋晚烽火台啊，方生你都喺度啦，譚志強淨講到明啦，擺明攞咗錢啦，收咗水啦。直成播晒出嚟㗎，咁呢啲咁嘅嘢民政總署積落嚟啊，而自己你個點解佢仲可以坐呢個位？仲有喎，關於10個墓地有好多做晒委員咯，升官發財咯，點解會有啲咁嘅問題出現㗎？檢察院要多加留意分析，期間要分析得清楚，因為上半年會公佈，唔可以因為係高官就算數。而且仲有啊，涉及到有同基本法有抵觸嘅嘢，仲可以繼續喺度咧，喺度推廣基本法政制呢樣都樣。大佬，你一日未清楚你嘅身份，你仲係避嫌期間，你唔可以咁噶嘛。咁呢度有個法律嚟做咩？我哋愛刑部何用？愛律法何用？如果係咁樣仲使要咁直情，我中意點就點咯，我左袋右袋揞出嚟咪得咯。以前啊，澳葡政府啊三司會審啊，我唔使一定有證據啊，我相信啊本席即係3個相信你有做過，你已經入罪啦。你可唔可以到時我做犯人，我話你唔好信我啦？唔得噶嘛，咁呢啲係表面跡象嚟噶嘛。而家嗱，其實已經講到好明顯噶，佢自己個5人小組又好，廉政嘅報告又好，關於個10個墓地係寫晒出嚟嘅錯處啦，唔使我哋再查，你檢察院一睇都知啦。咁點解佢仲可以咁樣咧？仲係少少口咁，大佬睇唔過眼噶嘛？呢啲嘢你23條或者咩其他法律咧，佢哋應該改個法律唔改，其他咧砰砰聲咁推晒出嚟。人哋啲市民需要嘅高官問責制，或者有啲嘢，好似人哋提嗰啲非法旅館需要改一改，又或者咩拖下唔理㗎，唔再提㗎啦，嗰啲嘢冷卻晒㗎啦。你而家嗰個我正先提嗰個咁樣，你攞選民登記證嗰啲冷卻做佢做咩？做咩唔出手啊？你而家文化局嗰啲話有高官涉及咩？又唔出嗱？你睇到40幾個公務人員啊，今日報新聞啊，話有觸犯法律嘅，呢啲全部被起訴，點解呢啲就可以咁嘅官就？咁仲成世界嘅，咁我哋市民成日被壓迫㗎啦，唔係咁嘅。好啦，廣生。好啦，夠啦，今日夠啦，冇心機興啊，拜拜。多謝你電話啦。不過始終一句啦，即係檢察院而家係即係當時講立案去即係去調查緊係有冇人妨礙司法公正。咁至於當中嘅牽涉嘅即係人呢係邊啲呢？咁我檢察院當時亦都冇講到出嚟，係應該係民署有啲文件可能冇交到俾廉署啊等等，咁所以呢係被檢察院咧立案調查有冇人妨礙司法公正，咁所以要搞清楚案件嗰個立案卷宗裏邊嗰個調查嘅方向係點樣咯。好啦，我哋係多謝廣生電話啦。有其他嘅方向嘅。好啦，我哋接聽另一位聽眾啊，譚小姐嘅電話。譚小姐早晨。早晨啦，咁多位主持啊，早晨。我想即係剛才有一位女士亦都講過佢社保嗰啲最低維生指數希望得到3000蚊，我哋亦都好認同。同埋咧，今日啦，廣生講嗰番說話我都認同，因為咧點講咧，關於雲先生嗰件事，佢既然呢情受到懲罰啊，我希望法院咧能夠今次咧俾阿區哥申請到出嚟，即係早啲放出嚟。同埋我想講講咧，有第3點係，即是關於啲官啊，我覺得而家啲官咧的確係有違規同埋即係貪污嗰個情形啊。因為據我自己本人所知啊，我自己本人首先要清楚，有某一間即係建築公司咧，最近係聽聞係收購咗
有利字個字頭嗰間公司嚟即係收購，但係即係點解呢？因為而家呢，社會上有一位姓林嘅，亦都係政府通緝嘅。即係我本人覺得呢，我比較了解啲。如果講到要通緝姓林嗰個，我覺得呢，我亦都知道多少招你應該通緝呢，應該連呢一個即係收購嗰個公司嗰個，亦都要通緝。因為點講呢？姓林嗰個亦都即係而家佢已經即係點講？我諗全世界都知㗎啦。同埋即是呢，最大我覺得嘅嗰個姓歐嘅歐生，亦都入咗坐籠，受到懲罰啦。但係點解呢？點解仲有即係有啲貪污，即係政府隻手遮天嗰啲，仍然俾佢喺度作奸犯科呢？即係對於我哋本澳嘅居民呢，真係好唔公平。同埋我想回應下，希望蘇生你唔好介意，因為之前你喺電台講回應一個女士，又係關於即係嗰啲維生指數嘅，你講過話，即係我可能或者我聽錯，你唔好見解啊。即係你講話如果政府呢，如果實行呢樣嘢呢，有好多個問題出現。當然啦，而家政府咁多錢，我亦都希望蘇生你為呢件事加把勁。多謝你哋咁多位嚇，唔該，拜拜。多謝你電話。我冇乜印象，係啦。不過譚小姐，如果係講到話有佢以佢所知有啲咩嘅官去貪污，希望就係真係如果知道有啲咩情報啊資料啊，向廉署嗰度舉報啦。即係如果有關於一啲法院去點樣去作一決定，去對呢個案件作決定呢，我諗由翻法院方面去做呢個一方面啦。第二方面我都知道，即係好似譚小姐咁，作為一個澳門居民呢，都好想即係我哋追求個社會嘅公義公道，希望呢。即係有罪人受到懲罰，即係冇罪嘅人呢，就即係獲得一啲嘅即係唔好俾總之就令到有罪嘅人呢，就受到懲罰啦。但係呢，有時呢，即係我哋喺呢個追求呢個理想同時呢，就不免呢，可能有時會懷疑到某些嘅案件。但係呢，如果你係喺一個公開嘅地方去講一啲懷疑嘅案件嘅時候呢，真係要小心啲，同埋最好就提出證據，同埋向法院方面呢，去到即係向有關部門方面呢，就係去真係去提供證據啦嚇。